你唔好講啲無辜事，呢啲我哋一陣間 cut 咗佢。講偷食而家係嘛？係啦，我就覺得其實冇事冇講係真係唔使 check 電話嘅，但係都係嗰句啦。但係女人疑心好大㗎。咁你我哋唔好假設咗先，係你俾咗安全感佢。有時不如問下佢先啦。你會唔會出電話？而家就真係唔會。你會唔會偷睇電話？而家都真係會，以前會，因為對方俾唔到個安全感我啊嘛，或者可能有時可能係因為個對方俾唔到安全感，或者可能係我自己好奇，即係我可能知佢唔會對我唔住，但係我仍然想去 check 佢電話，即係有啲係叫咩啊？病態，即係你要忍喺度，我覺得我睇完之後我只要放鬆啲，好勁啊，好 high 啊，隻嘢好勁啊，啲肥肉好正啊咁樣。OK，有另一個情況就係可能我頭先講啦，就係可能唔夠安全感，或者可能佢之前已經衰過一次俾我睇啦，即係瞞嗰啲咩俾我發現咗啦。但係呢一次發生咗呢件事之後，就會令我想不停去 check，因為我要不停去 check，我先至確保我可以安心咯。咁好辛苦啊！係㗎，其實勁辛苦咯。我想問係咪最後變咗你 ex 啊？呢啲嘢係啦，冇錯。OK，冇錯。大家記得啦，大家記得要小心啲。千祈唔好 check 電話，你唔會睇到啲你唔想睇到嘅嘢㗎。呢個我幾同意嘅，因為